大家好啊！嗱，今集咧就係小霸王掌機啊，應該話係小霸王陳年掌機嘅下集。其實現時咧，小霸王都好似好少出新嘅掌機啦。但係如果係計翻6年前或者8年前左右呢啲時間咧，小霸王喺掌機界咧都有啲名氣嘅，而且佢嘅定價一般嚟講比其他細廠都要貴啊。咁可能現時咧有一啲細廠將部分嘅機都定得幾平，咁所以咧小霸王自己覺得，再製作呢啲掌機咧，可能個利潤都會好低啊，即係內卷啊嘛，咁所以佢就逐漸地咧，似係放棄咗掌機市場。雖然唔係完全冇出嘅，但係出嘅機咧比以前我覺得就少好多。同埋咧，佢亦都唔諗住咧再向一啲高階上邊嘅一個掌機咧去發展。譬如話好似 RG 啊、周哥啊呢一類啊，其實佢出嗰個嘅掌機咧係越來越高階嘅，即係由最初可能幾百蚊嘅，去到過千啦。咁而家其實你見翻RG 系列啦，甚至乎奧丁系列啦，都係走向一啲中高端甚至係高端嘅掌機路線啦。嗱，咁啊小霸王掌機我哋只能夠係睇翻一啲舊款少少啦，睇翻當年啊佢哋係行到啲咩系統啊，又或者玩遊戲嘅情況係點。嗱，今次呢一部呢，就係一個算係有 Android 系統啊，兼且原來有 Touch 㗎。咁其實喺當年嚟講應該都算幾勁㗎啦。但係我唔知呢部機一手買翻嚟幾錢，反正我都係二手買。二手買我冇記錯應該係300零蚊去到400蚊呢個階段啦，都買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如無意外呢部機嘅一手呢，應該我估都係6至8年前嘅一個產物嚟嘅。上集咧就講咗部渣啲嘅，兼且佢入邊咧其實就入咗好多山寨嘅 Mario 啦，又或者咧係呢一個水下百關嘅魂斗羅啊。其實我自己都係親自第一次玩到水下百關魂斗羅，其實就係亂七八糟嘅魂斗羅世界啦。咁啊，今次呢一部叫高階少少嘅行 Android 嘅呢一個小霸王掌機，到底喺性能方面，又或者玩到嘅遊戲係咩情況呢？馬上帶大家去睇睇啦。大家好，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有2部咧就陳年嘅舊機啊。嗱，好坦白講，呢2部機咧，其實個設計你見到都有啲相似。咁呢部係厚啲啦嚇，呢一部係薄身啲。咁我記憶中咧性能都有唔一樣嘅，應該係右手邊呢部嘅性能會勁啲。咁當然佢亦都重好多啦。咁都有 R1、L1 呢2粒掣嘅，即係 R1、L1 同埋 R2、L2 呢4粒掣，sorry。係啦，咁咧就其實點解佢嘅設計會比較相似呢？因為都係屬於小霸王噶，而且咧係有 HDMI 嘅，係可以輸出去電視嗰度噶。2部都係小霸王。咁而家開咗佢先啦。我記憶中咧，其實咧小霸王啲機咧開機係好鬼嘈嘅，係啦，大部分都係噶啦。佢一定有一句啊嘛，小霸王什麼什麼咁啦。好似係呢部咁咧 mon 就講真都唔係幾靚噶啦。咁同埋同大家講聲咧，左手邊呢部你見佢咧，呢部嘈啊，冇錯，嘈到不得了。如果夜晚咧你啲家人係瞓咗你先開機嚟玩咧，就應該好。同埋佢冇得俾你較大細聲啊嘛，最慘係你一開機嘅時候係要硬食呢一個聲嘅。咁開咗機之後你就可以較翻細佢。好啦，呢部機咧就有得待機嘅，咁同埋其實佢係有小雞模擬器喺入邊嘅，可以跟住我打開個小雞模擬器你睇下，有一紮遊戲啦嚇，咁但係應該戰神唔使諗噶啦，以呢部機嘅性能係唔可能嘅，係啊。B 有得睇 video 啦。跟住嗱，佢連 NDS 都夠膽裝埋俾你啊！同埋佢有應用寶添，就咁睇咧，其實佢幾強嘅，係啦，即係同呢部比咧，呢部係其實係開源啦，應該咁講。跟住佢又再抄呢個 PSP 嘅一個界面啦嚇，冇遊戲喎，有。咁啊，我呢度就有啲，其實我唔記得咗係全部都係我自己 download 定點啦。咁啲街機嗰啲又冇問題唔大啦，多數。咁部機就比較特別啲嘅，講真。我想出翻去點做？撳 B， 撳 B 就出到去。跟住有啲 NDS 啊。微信都有嘅，佢呢部機
咁不如試下啲遊戲啦嚇。我就試下，如果佢嚟玩戰神係咩情況先？佢呢個係 TV 版小雞模擬，但係好似而家已經唔再有噶啦。記憶中，而家小雞唔再出呢個版本。我唔知有冇記錯啊，因為嗰陣時10年前度我知道，咦有 TV 版咁得意啊！咁嗰陣我都冇得用手柄，咁玩唔到噶喎。咁如果佢呢度冇咁就算咯。其實都應該係玩唔到嘅，以呢部機嘅性能。即係你話 down 咗落嚟唔代表玩到噶嘛？哦，呢部機熄咗啦。OK， 有喎，真係呢部係冇 touch 噶，我都唔記得咗呢部有 touch 啊。其實，但係我而家就算你有 touch，我都出唔到去嘅。原來有 touch 嘅。呢部我都係二手買翻嚟嘅，但係幾多錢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。我諗都係300-400蚊左右啦。咁唔知佢當年呢部機佢夠膽賣幾錢咧？因為其實小霸王啲掌機都幾貴嘅。我哋試下揾隻要求高少少嘅遊戲嚟試下啦。有冇呢？查實有冇 PSP 嗰啲啊？冇喎。我之前用呢部機都係 download 啲街機遊戲為主。咁有機會我 download 咗 PSP 嘅時候，我再話翻俾大家知，試起玩上嚟係點啊？咁就出去睇下佢啲規格先。呢部機都太耐冇開啦，我根本已經唔記得咗呢。原來佢係 touch 嘅，但係個 mon 唔係好靚嘅，其實個 mon 係曳嘅，冇得睇佢嗰個咩嘅。已使用16.5，一共有24，但係佢有卡嘅喎。熄咗去睇下部張卡係點先。其實有冇得較長期細聲啲呢？我唔係好頂得順佢一開機嗰個巨響啊，因為佢每次開機呢個都會重新嚟過。